先，而家咧做一個訪問啊！大家咧頭先咧見到咩情形發生咧？我負責係新聞女郎。睇下先，影住條白腿先。講。6點半新聞報道。係。訪問呢個目擊者。今日聽講有兩位小朋友，一位小朋友目擊到佢細佬喺度摸佢自己一尾腿。好啦，我哋訪問佢阿哥係咪？係咪有啲咁嘅事啊？係啊。哎呀！點解佢會自摸自己隻腿嘅咧？係咯，點解佢會自摸自己隻尾腿？可能因為佢覺得咧，佢個尾腿實在太滑啦，所以佢就想摸下。但係我想問你嗰個係細佬定阿妹嚟嘅？細佬。點解佢可以咁變態嘅？唔知啊，呢個就係佢嘅個人性格。佢上次溜冰咧，又望過女人定唔知男人嘅胸喎，係咪？係啊。佢有啲咩問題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唔知喎。你想唔想帶佢睇下醫生啊？都想㗎。好，多謝晒。報告完畢啊？報告完畢。哦，好。收行。咦？喂，咁嗰個阿美腿新輝去咗邊啊？